咁上一次拉票嘅時候呢，我都多謝咗我提名嘅節目啦，同埋所有用過我嘅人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就想多謝一下觀眾同埋粉絲嘅。咁我記得參加女神配對計劃嗰段時間呢，好多觀眾係會寫長文，佢哋去同我傾偈。咁佢哋分享咗好多自己同屋企人嘅故事啦、愛情故事啦，跟住亦都有好多人話啊會拉埋屋企人一齊坐定定喺屋企追呢個節目。咁佢哋已經好耐冇試過呢種感覺啦。咁我想多謝佢哋俾個機會同我哋，即係呢個節目去 connect 啦，同我哋去有一份共鳴啦。咁我都好開心，佢哋睇晒我打嘅長文啦，然後佢哋自己分享咗咁多，所以我覺得呢份共鳴係好難得嘅。咁所以冇佢哋都冇我嘅存在。咁多謝你哋。我見到阿曾志武喺後面咧，好認同咁樣講。佢講咩都認同㗎啦。OK， 好 ，thank you， 好感人係嘛？